Hello，我係有美嘅家姐，今日嚟同大家做一個 Loki 嘅開箱。咁我呢個之前拆開過噶啦，就唔使搣開。呢個打開，咁佢入邊都有配一個眼鏡盒嘅。咁個眼鏡盒佢都係比較靚啲嘅，即係唔用嘅時候都可以接埋嘅。摸埋就要睇過，好薄。呢個我哋放一邊先。咁我哋睇到呢個係眼鏡，佢旁邊呢邊呢就係個鼻套，佢會另外再配多塊咁嘅鼻套俾大家。跟住仲左手邊呢就係個充電線，呢度充電線都係短嘅，但係絲口嘅，用起身都好方便嘅。呢邊呢就係個說明書，即係我哋收到嘅時候都需要下載嘅一次，咁就掃一掃說明書上面嘅二維碼。佢都有介紹我哋點用，咁如果下載一次呢，就可以掃呢個二維碼嚟下載。咁仲有送一塊布，呢個係所有 Loki 嘅自帶嘅嗰啲軟件嘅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嚟拆副眼鏡。眼鏡打開咧，就係同我哋普通嘅嗰啲，呢個我哋攞走先個盒，就係同我哋普通嘅嗰啲眼鏡差唔多嘅。咁大家都睇到佢塊鏡片咧係有少少區別嘅，因為佢係嗰啲智能眼鏡會顯示啲內容喺塊鏡片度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個攝像頭。咁我呢個咧之前係連過我嘅手機噶啦，我已經下載完呢個 Apps 噶啦。嗱，呢個係我下載過嘅 Apps，已經用咗，同佢已經連接咗噶啦，係。咁佢都有啲咩功能咧？嗱，Loki 眼鏡，我呢一個 Apps 咧，佢係屬於國內嘅 Apps，所以佢啲功能係比較多啲嘅。咁有便利貼啦、翻譯啦、提示器同埋導航。仲有慧眼會議記錄呢啲全部都有埋，都可以做嗰個支付寶嚟支付嘅。咁因為呢個咧，我哋一般帶上去之後咧，就會激活佢。咁激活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對佢作出嗰啲即係